Hello，各位觀眾朋友，歡迎翻到我哋中山房探頻道啊！我係阿 Ken。咁今日咧，阿 Ken 就帶大家過嚟睇豪宅啊！邊度有靚盤，邊度又有阿 Ken 啊！咁阿 Ken 今日嚟到咗我哋嘅火炬開發區紅穗一品嘅項目啊！咁而家市場上咧，其實就眾多4.0嘅產品，以及我哋3.5代嘅產品啦，以及我哋賣緊嘅3.0產品。咁其實咧，而家喺市場上睇樓嘅觀眾咧，有好多睇到真係眼花繚亂，唔知道點揀啊！咁其實我覺得就係話，如果自己定位清晰的話，我覺得揀產品係非常之容易嘅一件事啊！曾經我亦都喺產品上有執念，亦都係叫做彷徨過啊！咁對於唔同嘅客戶需要嘅一啲唔同需求，匹配唔同嘅產品。但係今日咧，點解過嚟拍攝呢個樓盤咧？因為我覺得佢所針對嘅一個買家以及群體嘅話咧，定位非常之清晰。由於就係今日啱啱喺呢度成交咗一套啊，我哋嘅紅穗一品項目。咁呢位買家咧係從美國翻到嚟㗎，咁同我哋喺中山睇樓睇咗3日時間啦。咁睇完咗7、8個樓盤之後，最終佢哋鎖定咗我身後嘅呢一個項目啊。咁究竟點解呢個項目能夠脫穎而出呢？因為呢3日嘅過程當中，我哋睇咗有4.0嘅龍湖香山眾、保利朗悅，以及遠洋天鑄，以及就係我哋嘅3.0住宅博愛里，同埋就係澳豐天譽。最終點解要鎖定呢度呢？其實就因為佢哋對於會所以及環境嘅要求非常之高啊！咁呢個樓盤咧，可以係話整個中山會所 No.1 Top 1嘅一個項目啊！開發商係斥巨資打造咗一個價值超過5000萬嘅一個中央會所園林。咁佢嘅級別咧係等同於而家我哋出到去 join 啲會員健身房嘅級別係差唔多㗎。所以呢個會所係吸引咗非常之多嘅一啲海外嘅買家翻嚟睇啊！咁除咗咧就係有呢個好靚嘅會所、好靚嘅園林之外咧，其實交通都非常之緊要啊！咁身處我哋項目嘅背後，大概1公里嘅距離啊，就係我哋嘅中山最大嘅城軌站中山站。咁喺不久嘅將來，2027年之後，呢度就係成為我哋中山嘅一個 TOD 嘅一個大型綜合樞紐站，能夠喺項目附近1公里，我哋嘅中山站坐地鐵到廣州，亦都可以坐高鐵直達深圳，半個鐘頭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深圳北站啦。咁其實嚟緊眨眨眼就2年過去㗎啦，27年之後，生活喺呢一個 location 嘅一啲香港買家，或者平時係會比較多過去深圳嘅一啲觀眾朋友嘅話咧，我認為呢個地段嘅話咧係非常之適合啊。咁到咗第3 part 嘅話咧，就係配套啦。屋內嘅環境非常之好，小區嘅屋苑亦都唔錯。最終講到生活配套方面，究竟係點樣呢？咁呢度嘅生活配套嘅話咧，樓下開發商自持嘅一條臨街商鋪，而家嘅開業率、開鋪率已經超過咗60%㗎啦。咁日常嘅買餸便利店，包括美容院啊、理髮店啊，其實已經有齊晒，落樓可以解決。咁如果係想去一啲大型商場購物睇戲，或者就係超市嘅話，可以去到我哋附近嘅 Top Park，只需要5分鐘嘅車程。咁如果行過去，講緊都係10分鐘左右就能夠步行到達 Top Park 啊。咁所以綜合呢幾方面嘅話咧，我認為對而家揀緊樓作為一個退休居所嘅一啲香港朋友嚟講咧，我認為係值得可以過嚟了解下呢個樓盤啦。咁呢個樓盤其實佢最大嘅賣點或者最打動人嘅一個地方咧，就係佢嘅 Clubhouse 啊。咁啊，阿 Ken 而家就帶大家去感受一下我哋中山最靚嘅會所啊！因為其實內地樓講緊有會所嘅樓盤，其實真係唔多啊。成個中山數埋依家唔會超過2隻手啊。咁啊，大概嘅話咧，通常而家啲樓盤起嘅會所都係得1000零方、2000方。咁對於一啲對會所好有要求嘅朋友嚟講咧，咁佢哋覺得就唔夠喉嘅。咁啊，呢個會所我相信睇到之後，大家都會流晒口水啊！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嗱，各位觀眾朋友，而家我哋就入到嚟會所嘅內部啦。咁呢個會所嘅話咧，係叫做艾馳空間啊。咁呢個艾馳空間嘅話咧，係屬於呢個開發商佢哋自己運營、自己投入去運營嘅一個會所啊。咁所以其實我哋市場上有好多樓盤，亦都有好多會所。咁曾經亦都有好多會所係出過啲問題，唔係好好嘅一啲印象留到俾大家嘅。譬如開得幾個月就冇開到啦，例如就係坦洲裕豐名門個會所就長期係關埋門㗎啦，係嘛？咁究竟我哋點樣去評估一個會所有冇呢個持續發展嘅可能性呢？咁
咁例如而家呢個開發商自營嘅嗌池空間，佢唔係外判俾第三方去委託經營。咁其實咧就好大保障，就係我哋嘅一啲住戶以及就係日後嘅業主啦，你能夠長期使用呢一個會所，所以喺呢方面嘅話咧，保證亦都係比較大㗎。咁啊，會所就非常之靚㗎啦！呢個會所係我見過中山珠海樓盤當中最大最靚嘅一個 clubhouse 啊！咁入面仲有埋點心以及下午茶，同埋你中意飲咖啡嘅話咧，落到會所入面都可以滿足到你啊！咁所以其實就同以往嘅一啲會所係有啲出入嘅。咁我哋再嚟睇翻我嘅左手邊咧，首先見到嘅就係一個瑜伽室。呢個瑜伽室嘅話咧，目測大概係400個平方左右啊。咁而家好多一啲有會所嘅樓盤，佢講緊瑜伽室就放得幾張墊嘅啫，大概可能有30-40個平方就已經都叫做係有㗎啦。但係呢度唔同，開發商喺會所上嘅投入以及個執念非常之強啊。因為呢度嘅老細自己都係住緊呢一個樓盤啊，而呢個老細佢對於健身以及游水咧，亦都係非常之熱愛啊，所以喺投入會所嘅時候咧，係加咗自己嘅一啲執念落去㗎，所以我哋就能夠見到一個咁靚嘅一個會所。而我哋嘅右手邊咧，可以望得到係一個下沉式嘅一個東南亞園林風格嘅園區啊。咁其實整體我哋個下沉式會所個採光非常之靚，而且望翻出去嘅話咧，我哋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綠植大樹，所以你身處喺呢一個環境，無論係健身跑步都好咧，望到出去都係綠油油嘅一片啊！咁啊，再行上少少就到咗我哋嘅健身區啦。如果中意做 gym 嘅觀眾朋友嘅話咧，呢個健身區保證唔會令你哋失望啊！呢個係我見過最大嘅一個喺屋苑入面嘅健身房啊，去到幾誇張咧？啲跑步機啊，我諗應該都超過咗成20部嘅，而且全部都係用咗美國進口嘅品牌。呢個健身區嘅話咧，我諗超過咗1000個平方嘅嚇。而且平時咧，亦都會有一啲私教喺度啊。如果大家想上私教課嘅話咧，都係 OK，呢度滿足得到嘅。其實呢個會所咧，整體運營嘅時間已經差唔多2年㗎啦。咁我哋可以見到佢現時保持得咧，都係非常之企理嘅，而且設備器械非常之齊全啦。咁啊，同出面栽會員嘅嗰啲健身房真係差唔多㗎咋。咁啊，甚至乎出面嘅健身房都未必有咁大，未必有咁齊全啊，而且唔需要同人哋爭先好啊。呢度嘅話咧，目前嘅住戶人數咧唔算太多，所以我哋入到嚟整個會所嘅位置咧，你可以見到，無論瑜伽室，無論定係我哋而家嘅一個健身區域，都唔會話太過多人啊。如果大家係中意享受呢一種冇人打攪、自己健身、慢慢健身嘅一啲觀眾朋友咧，嗱，呢個 clubhouse 真係絕對滿足到你所有嘅要求啊！因為其實我哋有啲觀眾朋友翻咗嚟住咗之後啦，咁其實內地好多屋苑冇會所啦，佢哋會出去 join 一啲商業嘅健身房，咁有啲24小時嘅，咁唔想俾人打攪嘅話，咁你只能夠就係話錯峰出行啦。可能我哋到咗深夜或者朝頭早好早嘅時間去健身，咁但係呢度嘅話咧，其實好老實講句，入得嚟呢一個會所嘅人基本上非富則貴啊，因為佢係需要會籍啊。咁針對我哋業主嘅話咧，佢嘅會費係3000零蚊一年嘅啫，非常性價比非常之高啊。咁當然啦，3000幾喺內地嚟講唔係一筆細嘅數目，但係能夠俾你享受得到咁大嘅一個健身空間，以及我哋嘅室內游泳池，咁其實我覺得都係值回票價嘅。更重要嘅係乜嘢咧？呢個會所佢係配備咗桑拿室，以及水療池，以及冥想區。轉頭入到去嘅話咧，大家會繼續再話一聲，因為阿 Ken 啱啱入咗去睇呢個會所嘅時候，我真係刷新咗我自己對會所嘅認知。因為其實以前睇緊一直以嚟中山，我認為會所靚嘅就保利天郡啦。而如今睇完呢個樓盤之後，我先至發現原來仲有好多可以升級嘅地方。嗱，例如我哋而家見到嘅呢一個吧台啦，就係我哋嘅一個下午茶點心區啦。入面有咖啡、有奶茶、有檸檬茶，亦都有糕點。咁譬如平時游完水、健完身之後肚餓嘅話，喺度坐下食個下午茶都係唔錯㗎。而我哋右手邊再望翻出去嘅話咧，
就係我哋一個東南亞 feel 嘅一個室外泳池。咁呢個小區嘅話咧，係有2個游泳池啊，一個係室內恆溫嘅，1年365日都開。而我哋而家望緊嘅呢一個咧，就係室外噶啦。呢個室外泳池嘅話咧，就好有酒店度假 feel 嘅感覺啊！咁同埋咧，就係周邊種滿晒大樹，你可以見到綠色嘅樹植啦，亦都可以見到藍藍嘅天空啊！所以喺呢度游水，我覺得係一個好高嘅一個享受啊！嗱，咁最後面阿 Ken 就帶大家入到去呢個會所最值錢嘅地方啦。咁啊，呢個會所5000個平方，啱先我哋睇完咗之後咧，大概可能望咗有1000零個方，唔到2000方啦。咁而家入翻去嘅話咧，就到咗我哋嘅更衣區。好，進入我哋嘅更衣區之後咧，我哋就會見到有女賓通道同埋男賓通道啊。而家帶大家見識一下呢個中山最靚嘅會所，究竟佢入面嘅奢華程度係去到點啊？咁啊，今日同我哋買咗呢度嘅呢個客戶啦，呢位客戶係從美國翻嚟啦，佢就話到其實有好多會所俱樂部載會員要俾年費嘅入會費嘅，亦都係那麼如此嘅啫嚇。咁而家呢度咧，lock 架嘅位置儲物櫃。開發商呢度呢個會所係配咗150個獨立嘅儲物櫃，咁入到嚟換衫、沖涼、水療、按摩或者冥想，你都有一個獨立嘅儲物空間啊，同埋係一定夠用㗎。咁啊，呢度首先一棟電動門啦嚇，尊貴嘅一個氣息喺度㗎啦。咁其實整體入到嚟咧，呢個水療區，我聞到一陣消毒水味，消毒水味啊！咁啊，證明就係個開發商。即係個會所嘅運營者啊，其實係好注重呢一個衛潔衛生嘅。咁啊，再睇翻沖涼房嘅話咧，呢邊就有3個，咁啊再加呢邊亦都係3個，6個沖涼房啊。咁啊再延伸翻入嚟嘅話，呢邊仲有幾個，咁啊等於有10幾個沖涼房啊。其實出到去中山嘅一啲水療嘅酒店咧，都未必有咁多個沖涼房啊。再入翻落嚟嘅話咧，呢度就真係別有洞天啦。首先，我嘅左手邊係一個汗蒸區域啊！咁如果中意蒸桑拿嘅觀眾朋友，屋企樓下就可以蒸得到，係一種幾好嘅享受啊！踢對拖鞋落樓就可以蒸桑拿啦。呢個蒸完桑拿，左手邊就係我哋嘅水療池啦。水療池帶有按摩功能啊，所以我覺得真係好享受。所以呢個客咧，佢睇完咗呢個會所之後，已經睇唔上任何項目，因為佢覺得其他項目俾唔到咁多附加值，俾唔到呢啲叫做咁方便、咁便利嘅一啲額外配套俾到佢啊。因為通常啲樓盤可能你會有好多商業，有好多嘅一個生活配套，有好多交通配套，但係真真正正如果想落樓就能夠享受到好好嘅一個會所環境，中山係暫時缺失呢一類型嘅項目㗎。咁所以呢個項目嘅話，有佢好大嘅一個優勢喺度啦。咁而家阿 Ken 入到嚟呢一個就係冥想室啦。咁平時如果攰咗，游完水、沖完涼、蒸完桑拿，攰嘅情況下，就可以攤喺度拉埋個簾，上面我嘅頭頂就係一個星空頂啊。坐喺度眯翻半個鐘、1個鐘，你就會成個人都精神晒啦。好，咁啊，整個會所暫時睇埋入面嘅話咧，其實真係好滿意。好滿意，因為你喺中山揾唔到有咁樣嘅會所㗎啦，而且每一處嘅工藝細節做得非常之好，所以其實睇得出個開發商究竟有冇心去運營呢一個會所啊。咁 OK 啦，我哋整體睇完咗之後咧，而家就出翻去翻我哋嘅恆溫泳池室內泳池嘅位置，咁大家轉頭再見啦。咁睇完咗我哋室內嘅會所之後，大家係咪流晒口水呢？咁當然唔止咁簡單啦，好戲在後頭啊！而家阿 Ken 就過去我哋嘅室內恆溫泳池啊。咁首先右手邊咧就一個兒童池啦，呢個水深就比較淺㗎啦。咁啊入到嚟呢一邊有個獨立嘅25米嘅恆溫泳池，1年365日都可以游到水啊！呢度。咁啊，總長25米，深度嘅話咧，大概係1.2米左右。嗱，我哋而家咧係下午5點半嘅時間啊。咁我哋可以見到，而家室內喺度使用泳池嘅業主或者用戶，
其實係未有㗎嚇。咁呢個小區亦都能夠保證一樣嘢，就係點咧？你使用會所嘅時候，絕對唔會密度非常之高，即係你唔會見到話哇個游泳池啊，又有小朋友又有大人咁樣，游3米都游唔到就會撞到人，呢度唔會出現咁嘅情況，因為住喺呢個盤嘅一啲買家以及業主，佢哋好多時候係以度假屋嘅性質購入呢個樓盤啦。咁所以其實整體你話長期居住嘅人口其實唔係太多嘅，咁意味着就係我哋使用呢個會所嘅時候咧，你嘅舒適感就會非常之高啦。OK， 咁室內泳池睇完咗之後，我哋再嚟睇翻室外嘅泳池。啱先阿 Ken 講到嘅呢個東南亞園林 feel 啦嚇，咁再睇翻我哋呢個室外泳池究竟幾咁震撼啊！咁呢個下沉式嘅園林，睇到我哋而家嘅泳池位置啦，擺放咗一排嘅沙灘椅，係嘛？咁如果游水攰咗之後，攤喺度望上去，見得到嘅就係我哋嘅好多棵大棵嘅椰樹啦，以及有2個鳥籠咁嘅位置啦。咁開發商嘅設計咧就係寓意住呢個百鳥歸巢啊。咁所以呢個開發商亦都係比較相信風水㗎，每一處亦都打造咗非常之多嘅水景同埋唔同嘅一啲綠植。咁整體我哋望得到成個園林就非常之震撼，非常之霸氣。咁同我哋以往睇嘅一啲樓盤咧就唔同啦。呢度雖然係火炬開發區，但係佢呢個盤嘅定位係真正嘅高標準啊！當其時高峰期嘅時候，呢度嘅售價係賣到23,000到26,000蚊一平方，而且大單位仲係講緊需要有關係先至能夠買得到啊！咁而家開發商最新降價促銷係咩價位呢？12,000幾到14,000就能夠買得到我哋呢一個咁高品質嘅樓盤啦。咁好多客咧，佢諗住細間買個單位百零萬，其實佢係想要一個好好嘅小區配套、小區環境，同埋就係我哋嘅會所配套啦。咁如果係咁樣想法嘅話，我認為呢一度不容錯過啊。咁 OK 啦，整體嘅會所我哋睇完咗之後，再去睇翻佢嘅園林究竟係如何啊？因為呢個樓盤園林亦都係攞過獎㗎啊！我哋轉頭見。好啦，各位觀眾朋友，阿 Ken 又翻到嚟小區正門口嘅位置啊。咁點解又翻嚟門口呢？其實想帶大家感受一下我哋呢個豪宅盤嘅一個歸家儀式感啊。咁整體呢個項目咧係抬高咗6米去建設嘅，咁隱私性以及通風性咧非常之好。喺小區花園內部咧，你會能夠感受到好扯風，有對流風。咁而且嘅話咧，由於佢抬高咗處理啦，咁所以會有一個樓梯級，我哋係需要行幾級樓梯上到嚟而家嘅呢個位置啦。咁當然開發商亦都係配備咗一個無障礙通道㗎。咁平時如果係拖住行李篋嘅話咧，就可以行我哋嘅無障礙通道。咁最難得嘅係乜嘢咧？係一個開發商願意花錢打造一條手扶梯作為我哋嘅交付標準啦。咁成個中山有手扶梯嘅樓盤只有2個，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金鷹半山花園，而另一個就係呢度嘅紅穗一品啦。咁當然啦，大家唔好睇呢條手扶梯啊，其實造價係唔平，最緊要嘅就係日後嘅管理維護係需要用到錢啦。咁所以一啲普通嘅物業公司係絕對唔會做呢一件事㗎。咁側面反映出呢個物業管理亦都係有翻咁上下㗎。咁入到嚟之後咧，我哋正式進入花園嘅平台位置啦。咁左手邊同右手邊都有 set 有呢個人面識別啦。咁而入門你就可以望到我哋嘅中軸園林泳池啦。咁可以見到有好多綠植，好有 feel， 好有一種叫做東南亞嘅 feel 啊。所以呢個花園呢個內部嘅園林咧，真係好正。阿 Ken 過嚟一次，愛上一次啊。係 OK， 唔該。咁入到嚟之後，我哋一個中式嘅門頭位啦。嗱，再轉翻入嚟，其實每一處開發商都配咗一啲公區嘅位置，譬如呢啲會客區啦。嗱，平時如果有朋友嚟到，唔知你住邊一棟嘅，可以喺呢度休息一下。咁其實我覺得都係開發商抌本㗎。
因為其實呢啲公共位置花園度好少有開發商會做呢一種嘅會客區啊。咁成個小區入到嚟之後，會聽到咩呢？雀仔叫，好多雀仔叫。咁包括我哋今日賣嘅呢套單位啦，個客都係覺得好安靜，呢度係靜到連雀仔叫都能夠聽得到啊。咁所以佢就毫不猶豫拍板啦。咁啊，亦都恭喜呢位美國嘅朋友啊，翻到嚟大灣區置業。咁我哋再入翻嚟小區入邊少少，咁你可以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一啲造型啦，同埋一啲椰樹，以及就係我哋嘅下沉嘅園林會所啦。OK， 咁啊游泳池嘅話咧，開發商係進口採用咗一啲泰國進口品牌嘅一個地磚啊，所以佢個泳池嘅地磚咧係會變色嘅，會有漸變嘅顏色啊，睇得出呢個開發商對品質係非常之有要求啊。咁 OK 啦，整個樓盤嘅話咧，其實就比較大嘅，分1、2期開發。而家我哋在售嘅1期啊，咁啊現樓㗎啦，所看即所得，買落嚟即刻可以收樓。咁如果我哋係而家產品咧就有2種啦，可以揀毛坯，亦都可以揀大裝修。咁如果係毛坯嘅話咧，就會平翻少少啦，平幾百蚊1平方啊。咁如果大裝修的話咧，就會貴翻啲啦。而且開發商而家係做緊一個全屋家私家電贈送嘅一個活動啊，所以金九銀10呢一個買樓嘅關鍵節點，大家一定唔好錯過啦。嗱咁啊 Ken 依家咧就入到咗園林嘅正中間嘅位置啦。咁我哋嘅鏡頭可以向後面掃一掃，就可以望到呢個會所究竟有幾咁靚、幾咁大啊！下沉式嘅會所，成個中族園林望到晒，整個花園非常之通透，以及望到我哋嘅2期嘅產品。即將亦都會推出，但係好老實啊，個價格非常之貴啊！吹風價要賣到18000蚊毛坯嘅定價，所以我覺得如果呢個價格嘅話咧，就冇乜着數啊。反而1期而家講緊12000幾到14000幾能夠買到大裝修嘅單位，咁呢個價錢咧，我認為就好有優勢啦。按照咁樣嘅配置，12300嘅單價，你喺市場上整個中山市場上，你唔會再揾到一個咁高標準嘅小區啊。OK， 咁啊，再行入少少咧，就到咗我哋嘅依家賣緊嘅第3座同第4座啦。咁而家賣緊主力嘅戶型咧，就有2個積嘅，一個係110平方嘅南向3房單位，另一個118平方嘅係北向橫廳嘅一個設計啊。咁啊，轉頭我哋上到樣板房，再同大家介紹啦。咁呢個小區咧，行到入嚟感覺係唔會覺得熱，真係唔會覺得熱。咁當然依家係冇太陽曬啦，就算有太陽曬，我覺得都有瓦遮頭。開發商做咗好多呢一種叫做庭院嘅設計啊。咁啊呢個位置平時同有朋友過到嚟下晝落嚟呢度坐下睇下書，或者喺度飲下嘢傾下閒偈，我覺得係唔錯嘅。咁啊，所以喺園林上咧睇得出開發商係使咗好多錢啊。咁啊，而我哋面前望到嘅呢一棟咧，就係整個小區嘅一個樓王啦，2梯2戶嘅設計啊，300幾平方嘅單位。咁而呢個開發商嘅老細就係住喺上面啦，最頂嘅嗰3層啊，1800個平方，老細自己住啊。咁點解老細咁有執念將個會所做到咁靚呢？其實因為佢每日都需要享受一個咁高標準嘅一個配套啊。咁所以嗱，如果關注中山樓，而且你係對會所、園林管理以及鄰居嘅居住密度、居住素質係好有要求的話咧，呢個盤值得大家過嚟現場探索一下，睇一睇呢個產品嘅產品力究竟有幾咁強啊！睇一睇呢個項目同以往我哋睇嘅一啲帶有會所嘅項目究竟有啲乜嘢唔同？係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聯絡阿 Ken。阿 Ken 可以安排中港車到香港接送你哋過嚟實地考察啊。OK， 咁我哋而家即將就上去示範單位，轉頭再同大家見面啦。
各位觀眾朋友，睇完咗呢幅景，你哋認為點樣呢？嗱，有一句話咧就係千金難買高層景啊！如果能夠喺城區當中擁有一線無遮擋嘅景觀，除咗博愛路、除咗博愛七路之外，就係呢度啦。咁而家我哋望翻出去嘅話咧，可以見到前面係屬於我哋一啲舊式嘅小區啦。咁都係10零層高左右，所以可以確保到日後個景觀係唔會有大嘅變動啦。而我哋嘅遠處再望翻出去咧，可以望到好遠嘅中山嘅五桂山山脈、山景、城市景，以及就係我哋中山嘅夜景，全部都能夠盡收眼底啊！咁而我哋依家個鏡頭望到過去右手邊嘅話咧，就能夠見到 Top Park 同埋 Coco City 啦。咁實際距離大約就係2公里唔夠㗎。咁同埋開發商嘅話咧，而家係籌備緊自己小區屋苑內會新增一條巴士線路村巴，會搭你哋到中山站啦，或者就係到我哋嘅一個 Top Park，每日都會有班次過去啊。咁所以如果係唔揸車嘅情況下，居住喺呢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同埋樓下基本上嘅生活配套已經有齊晒，因為我哋見到有好多嘅小區，其實佢哋已經有啲年份㗎啦，入住率亦都非常之高。咁呢邊嘅常住人口高嘅情況下，佢嘅臨街商鋪嘅開鋪率亦都係會高啲啊。所以我哋樓下配套小配套嚟講，呢度係完全冇問題㗎。咁至於呢個景觀，而家我哋望緊嘅呢個景就係屬於我哋110平方嘅單位啊，朝南向嘅3房單位。咁其實呢個則咧，阿 Ken 亦都係非常之中意啊，唔係話佢嘅一個內部裝修有幾豪華，或者佢嘅戶型幾好用，而係南向望遠景的，而且確係非常之難得啊！我覺得呢幅景就已經非常之值錢啦。再入翻嚟，我哋可以睇到，而家呢度就屬於開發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大磚貼地，牆身嘅話咧，全部都係用咗一個米黃色嘅乳膠漆啦。再延伸翻出嚟，門口嘅位置，開發商交樓亦都係子母門嘅一個雙開門啊。雖然係細單位，但係全部都係配咗雙開門俾大家㗎。而右手邊我哋見到啦，呢一個就係指紋密碼3合1嘅一個機械鎖啦。呢把鎖好靚啊，好有質感，而且咧佢棟門非常之厚實啊，非常之厚重。所以呢個開發商喺交樓嘅標準上咧，其實真係唔差㗎。我哋再嚟睇翻整體嘅一個佈局究竟係點樣啊？首先入門右手邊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呢個廚房嘅話咧就一字形，比較長比較深啊。空間感上嚟講嘅話咧，其實係 OK 嘅。整體嘅一個空間係可以㗎。延伸翻出嚟咧，呢度有個細細地嘅生活露台。呢個生活露台，老實講句就真係細咗啲啊。日後你只能夠真係擺一個單獨嘅一個家政櫃啦，掛下一個熱水爐、洗衣機，擠喺呢個位置係冇問題嘅。呢個生活露台係細咗啲啊，一個方多啲嘅咋。係我依家見到嘅咁多樓盤當中最細嘅生活露台啊。但係當然啦，其實生活露台嘅位置，我哋使用嘅頻率係比較低嘅，大與細其實冇乜所謂，最緊要能夠擺到家政櫃就 OK 啦。咁我哋入嚟可以睇到飯廳嘅位置可以擺放到圓台啊，擺圓台係完全冇問題，6人圓台、8人圓台都係 OK， 因為佢嘅開間足夠闊啊。而呢個位置咧，開發商就預留咗一個凹位啦。呢個凹位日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作為餐邊櫃啦，或者我哋嘅酒櫃都係冇問題嘅。而家呢套110平方嘅單位咧，佢係用咗我哋嘅一個眼鏡房設計啦。而家兩邊咧就屬於飛機戶型嚟嘅。我嘅右手邊屬於主人房嘅套廁啊，主人房嘅位置啦。呢個主人房嘅話咧，可以睇翻望翻出去，同樣同我哋嘅客廳露台個景觀係一樣嘅。都係朝南向，一線無遮擋㗎。最近嘅樓間距啊，其實講緊都成幾百米啊。即係如果我哋買高層的話，當然啦，如果低過16樓的情況下，望到嘅就係對面嘅樓啦。超過16樓，其實你個景觀就非常之靚。而家我哋身處喺20樓嘅位置啊。主人房嘅話咧，亦都係帶有套廁嘅。入到嚟咧，可以睇得到。呢個主人房個套廁，開發商係做咗一個大嘅洗手盆啦，以及全面嘅大鏡櫃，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啦。馬桶位、坐廁位乾濕分離，
做好咗。咁啊呢個玻璃趟門嘅話咧，亦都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其實淋浴區嘅一個空間咧，都係比較闊落嘅。咁我哋再睇翻其他房間啦。咁其餘2間房嘅話咧，就面積上嚟講，其實我覺得中規中矩，唔算話十分之大，但係夠用，而且好用，非常之方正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個客房，呢間客房擺一張1.8米嘅大床，6尺床係冇問題。但係如果做埋衣櫃的話咧，就做唔到3邊落床啊。但係如果你係擺放5尺床嘅情況下，就可以同時滿足到3邊落床，以及做埋我哋嘅一個衣櫃位啊。所以我話呢間房其實就唔算太大，但係同而家市場上嘅一啲100平方度嘅產品比起身，其實就差唔多啦。唯一呢個單位嘅話咧，細少少嘅喺邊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呢個客位嘅位置可以見到啊，入到嚟咧就都係大嘅洗手盤啦，然之後玻璃鏡櫃啦。座廁嘅位置喺呢個位啦，淋浴區咧就喺我哋嘅側邊啊。再嚟睇翻第2間呢個客房啦。呢間客房咧稍為就會大少少啊，擺6尺床係完全冇問題嘅。同埋亦都係比較方正啊。有一個細細地嘅窗台位啊，呢個窗台位下面係擺呢個冷氣機啦，所以拆唔到啊。但係望出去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啊，都係朝南向望到我哋嘅遠處嘅景觀啊。所以呢個單位咧，佢靚係靚喺邊度咧？每一間房都係朝南，以及我哋嘅客廳大露台都係朝南。所以呢一種嘅飛機戶型全尺寸都係朝南嘅話咧，呢種戶型喺市場上而家係比較少噶啦。咁呢個單位 total 計翻落嚟嘅話咧，而家個價錢大概就如果帶裝修的話，大概就係150萬左右啊，150萬左右就能夠買得到啦。咁當然樓層越高就會越貴啦。如果我哋係揀清水樓的話咧，咁個價錢就會平翻大概10萬蚊左右啊。按照咁高標準嘅一個配套，我認為百零萬，其實你喺市區當中能夠享受到咁好嘅會所，中山係冇第2個選擇㗎啦。我哋再嚟睇翻一個118平方嘅單位，同樣呢度都係做咗一個交付標準啦。但係呢個118平方咧係做咗橫廳嘅設計。我哋可以見到客廳延伸出去嘅呢個露台非常之大啊！佢嘅一個長度咧係超過咗7米嘅一個大露台。如果係考慮風窗嘅觀眾朋友咧，呢個位褪埋出嚟，呢個客廳咧就大咗1/3㗎啦。個效果就會震撼好多啦。我哋可以感受下呢個露台嘅話咧，去到7米闊啊，所以個空間感非常之強啦。同埋呢邊咧，其實亦都係叫做我哋見到置身屋苑對面嘅一啲樓宇啦。樓間距嘅話咧，呢個小區其實就比較遠㗎啦。最遠嘅樓間距已經係超過咗150米啊。所以就算我哋買高層，望住對面樓都唔會感覺太壓抑，而且左邊下角就可以望到我哋整體嘅園林啦，下沉式嘅會所，以及就係我哋嘅泳池啦。其實望落去咧都非常之靚啊。再往左手邊望到咧，就係我哋前方嘅一個上城呢個樓盤啦。其實樓間距都係比較遠㗎，望出去嘅話咧都有啲遠景可以望得到。而我哋嘅右手邊再睇翻啦，右手邊就係一個學校嘅操場啦。然之後亦都能夠見到一啲山體啦。其實綠植方面咧，呢個118平方個景觀視野，我認為係 OK 㗎。樓間距大家可以過嚟實地感受一下，真係唔會窄。相比而家市場上在售嘅第4代住宅，呢度已經係叫做超遠樓間距㗎啦，去到70-80米，最遠嘅樓間距同對面樓係相距咗150米㗎。OK，呢個橫廳設計咧，其實都好用嘅，因為冇空間浪費啦嘛。佢入門口嘅位置將走廊利用埋，所以呈現出嚟整個客廳部分以及飯廳部分係會大好多啦。可以睇翻我哋個廚房位置啦。呢個廚房其實建議日後做翻個 open kitchen 啊，咁就會大好多。目前嚟講，按照118平方呢個廚房，老實講句冇乜優勢啊。但係好在佢能夠擺放到一個雙門嘅雪櫃位啊。當然啦，有好多觀眾朋友其實就唔考慮煮飯嘅唔考慮會自己喺屋企整嘢食嘅，所以廚房大細就冇乜所謂啦。如果要求大廚房嘅觀眾咧，就可以做翻個 open kitchen， 整體延伸翻出嚟做一個島台，咁整體個效果就會好好多啦。
OK， 咁我哋睇翻一個房間嘅位置啊。咁啊入門入咗走廊之後，右手邊第一個就係我哋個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超大，120平方，我未見過咁大嘅洗手間啊！嗱，我哋可以睇睇洗手台嘅位置，呢度去到1.2米到1.3米，呢一幅鏡櫃可以收納到你任何嘅化妝品啊、洗面巾啊，係嘛？等等，你都可以收納晒喺後面啊！咁所以開發商到交樓上咧，其實都係叫做抌本嘅。通常啲開發商做一半嘅鏡櫃嘅啫嘛，唔會全部做晒啊。咁啊，座廁位置喺呢度啦，再入翻嚟我哋嘅呢一個淋浴區，呢個洗手間同啱先110平方比起身真係冇得比啊！呢個大好多啊，整體嘅一個空間感好強，而且有個窗台。呢個窗台嘅話咧，有好過冇啊！呢個窗台日後我哋可以當擺啲洗頭水啊、沖涼水都冇問題，但係佢係唔計面積嘅，以及有咗個窗台之後咧，裡面嘅一個空間啊係完全唔同嘅感受，係啊，所以如果呢度冇窗台嘅話，呢個洗手間感覺上就會可能逼狹少少啦。咁啊，左手邊再入翻嚟睇翻睡房嘅位置啦。咁啊，首先右手邊第一間睡房啦。呢間睡房大概係12個平方左右，方方正正，其實冇太大嘅特別，同市場上嘅產品亦都差唔多。三邊落床大床係冇問題嘅。咁而呢邊嘅睡房咧就有驚喜啦。呢個睡房朝南向，等同於我哋啱先110平方個細單位個景觀一模一樣啊！呢邊望翻出去，夜晚黑之後，你可以見到成個中山嘅城市景 ，Coco City、Top Park 呢啲我哋中山最 hit 嘅商業，你都能夠望得到，以及就係萬家燈火，你都能夠盡收眼底啊！所以我覺得呢個118平方，佢呢兩間房，呢兩間南向嘅房咧，個景觀係好靚㗎。咁最尾再入翻嚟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位置同樣個空間感係唔細嘅。呢個主人房超過咗18個平方㗎。咁開發商亦都係做咗一個獨立衣帽間嘅位置。嗱，咁我左右兩邊咧就預留咗一個大概1米闊到嘅一個衣帽間位置。到時候 set 翻兩組櫃喺度，中間加翻個口袋門，咁就 OK 啦。咁就可以將個衣帽間同我哋嘅睡房位置分隔開。咁再入翻嚟套廁啦。呢個套廁相對嚟講就遜色啲啊！個洗手台細咗啦，咁然之後嘅話咧個鏡櫃比啱先個客廁細咗啦，咁當然啦，但係都好用嘅。日後可能我哋要改改，將呢個洗手台再做翻大少少，咁樣可能就空間就會感覺就會好啲啦。咁再入翻嚟淋浴區，中規中矩呢個洗手間叫做合格，唔叫做好搶眼啦。OK， 咁整體嘅話咧，我哋睇晒啦，呢個118平方嘅單位，咁而家講緊單價，如果無坯嘅話，12000幾都能夠買得到噶啦。咁如果係考慮大精裝嘅觀眾朋友嘅話咧，呢個單位大概就係13000幾到14000幾1平方啊。咁其實總價落嚟大概亦都係160萬左右嘅一個總價，160、170萬左右。咁而家開發商做嘅活動咧係咩咧？贈送我哋嘅車位券啦，5萬蚊，以及就係贈送我哋會所嘅會籍1年可以有2個名額嘅，一個單位可以配2個名額。咁然之後其次就係我哋嘅全屋家私電器啊。咁全屋家私電器價值幾錢咧？開發商話價值10萬嘅，係啦，直接贈送俾你。咁我哋可以拎包入住啊！後期你唔需要再為買家私、買電器、為裝修而煩惱啊！呢度一步到位。OK， 咁整體呢個項目嘅話咧，其實我感覺點講咧，適合邊啲人群咧？如果你係想有一個好安靜嘅退休環境，而且佢係屬於周邊有配套、有商場、有交通，亦都有醫院嘅，咁呢個 location 啱大家嘅。咁其次就係最重要嘅就係會所呢一 part 啦，因為有好多觀眾朋友首先睇樓佢先問有冇 clubhouse， 有呢個 clubhouse 絕對唔會令你失望，而且佢係全中山首個咁大面積，而且係有埋一個叫做我哋內部嘅桑拿房以及水療室嘅一個 clubhouse 啊，所以種種嘅一啲配套，我認為佢而家嘅呢個價位係值得推薦俾大家㗎。咁早期我就冇推薦呢個樓盤啦，因為事實真係佢個價格賣得太貴啊！當時賣2萬幾蚊1平方，我覺得一個單位揦埋都要260、7萬先入到場。而家直劈100萬、150萬
140幾萬，甚至乎你要毛坯嘅話，130零萬都能夠買到呢度嘅單位，享受到咁優質嘅配套啊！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可以聯絡阿 Ken 過嚟實地睇一睇樓，感受一下啊！咁如果大家有需要睇樓嘅，可以聯絡上方嘅 QR Code 揾到我啦。咁我哋可以安排中港車到香港接送你過嚟現場睇樓啊！咁今期嘅節目就差唔多啦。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可以聯絡阿 Ken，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